早晨，今日係6月12號啊，我又嚟行山啦。今日呢啲天氣呢，而家仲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清涼有風，係非常之難得嘅夏天有咁嘅天氣。我行完4公里上到山頂，非常之舒服啊！今日我有少少感冒啊。成個聲沙晒啊！不過，但係行完都係個人係精神舒服嘅，好涼爽嘅。而家排咗啲汗係非常之舒服，鼓勵大家都多啲做運動啊，係非常之有益啊，有益身心。睇下上得嚟幾靚啲風景，舒服晒啊！而家。好靚好靚嘅風景。落山咯！又到今晚食乜餸嘅時間，今晚就炆個酸甜排骨。啲排骨我出咗水㗎啦，今朝行完山嘅時候超市買嘅，雪藏嘅。而家開始落啲薑、蒜、葱頭，鹽、胡椒粉、豉油、醋、少少片糖。將出好水嘅排骨放落去，冚蓋燜，水滾之後再燜1個鐘。滾咗啦。我哋收細火啊，慢慢燜佢1個鐘。收細咗火㗎啦，燜佢1個小時，非常之好味啊！又簡單又好味啊，又易煮。燜咗半個鐘咯，加啲雞蛋落去啊！10到幾個雞蛋落去，嗰陣有多啲嘢食，索下啲味。
細火燜半個鐘。燜咗1個鐘啦，睇下先。應該好靚。頭先乾咗水啊，有少少燶燶地我把聲好唔掂啊！我今日唔舒服啊，就唔試食啦。拜拜啦〜